我覺得佢好係好在佢唔會整花個底妝，化完妝之後咁樣印上去，佢就會有個光澤感咯，好似你個妝好貴咁樣成。你個妝好貴。我早排去咗泰國學，即係好 authentic 嘅泰妝咁。因為我成日睇 IG 啲片咧，而家好興噶嘛，佢哋係敏灰咁樣，真係好厚嘅，係咪啊？好多層啊！過鏡咧就好靚咯。歡迎翻到嚟 Research Mading Magazine 嘅 podcast， 我係 Cherry， 我係 Kyle。今日我哋又繼續請到專業新娘化妝師啊 Kelly， 耶耶耶！最開心又係你啦，今日。冇錯啦，我哋即刻嚟個熱身問題。好，個熱身問題唔係抽問題，係分享3個新娘化妝嘅好物，就準備咗呢3樣。會係嗱呢個，因為佢遞晒俾我嘅，因為根本就係你自己字先問。因為對我嚟講輪廓好重要啊，所以化妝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係 blush 啦，呢個胭脂膏啊，佢係胭脂液咁樣嘅胭脂液。然後咧，我覺得佢好係好在佢唔會整花個底妝，即係你咁樣印，而家咪好興嘅水光肌嘅，化完妝之後咁樣印上去，佢就會有個光澤感咯，好似你個妝好貴咁樣成。你個妝好貴，你個妝好平喎。睇落 high end 啲，跟住呢個咧係 highlight，咁都要有 contour 去做翻嗰個對比。呢個係咩色啊？呢個係 amber shading 嗰啲嚟。但係呢個要白淨啲嘅女仔用咯，即係你咁樣就啱啦。酷通嘅，因為佢係啊，如果係深皮膚色嘅女仔就會有啲熒光。哦，但係你好中意用液喎呢啲，但係我成日都唔識上，有咩秘訣啊？因為我成日上到一笪笪㗎，所以我好少，我買過都用唔到。呢個咧我會搽喺手背，即係擠出嚟係手背先，跟住再攞另外一個掃咁樣印上塊面度。我自己就覺得呢啲用掃有冇話邊啲 size 嘅掃會好啲啊？大掃或者密定係密啲？哦，跟住同埋一定要係人工毛，因為如果係動物毛黐咗呢啲咧就會結到一束束咁樣，所以一定要用 synthetic 嘅 brush 去 blend，慢慢印上去就會好自然，好似自己透出嚟。粉同埋液體有啲乜嘢唔一樣咧？我覺得液比較似係你本身皮膚透出嚟嗰個顏色，粉嘅話就可以令佢再 long last 啲咯。所以粉係 last，咁你會唔會上完液再上粉嘅？我會啊，呢個就打底線，跟住就碎粉，然之後就再譬如 contour 啊、blush 啊嗰啲。再 on top 加咁樣咯，咁一層一層夾住個妝就會 long last。呢一個牌子我都知道，好多人都話個 shading 好好，但係佢係又係點用咧？又係用掃印上去。呢個係啊，我自己因為咧佢其實有啲肥，所以如果譬如你做鼻影嘅時候咁樣畫咧，好易歪咗。咁我自己就會攞一個細啲嘅掃 high 咗，跟住再咁樣畫上去，咁就精準啲咯。即係我自己想要嘅位咯。但係搽完粉底唔好定妝。跟住上咗呢個先，再定妝。係 OK， 大家學到嘢。我淨係聽呢個得啦。我仲有一個問題。複雜。嗰第3招 contour 係咩嚟嘅？咪 shading 咯。shading。係啊，即係陰影啊嘛，即係我而家有嗰啲啊嘛。我聽你哋講，聽我有啲陰影。有冇咁誇張啊？你頭先你頭先睇下你哋自己個忘我嘅境界係完全歐。你自己錯開嘅，你唔錯翻過嚟。我成面都陰影啊，唔使去搽啦。你好黑啊！為咗你又好啦，既然係咁樣，你 show 俾鏡頭睇下呢3個好嘢，最好用推介。3支拜神咁樣咧，唔係有高低分㗎，唔同㗎。我哋而家真係嚟抽條熱身問題先。好，我需要熱身。你哋已經熱身完嘅，其實係咩？我仲有好多問題啊！睇下先。你中意 pre-wedding 定係 big day 嘅工作呢？我可能會中意 pre-wedding 多啲。pre-wedding 啊？因為雖然 pre-wedding 真係好辛苦，真係日曬雨淋又跟足全日。係咯。但係你影嗰啲嘢咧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同埋好多即係 creative 啲嘅造型咧。係。感覺好似開心啲、有創意啲咁樣咯。因為比 big day 佢多範疇啲啊嘛。即係上山落海添，我覺得。即係你首先地方，其實都係㗎，係啊，都真係㗎。上山落海，跟住你地方又唔一樣啦，跟住可能着嘅衫又唔一樣啦，咁影響個妝㗎嘛，都會係好玩啲咯，會。有唔同造型主題咁樣。我好似聽咗咁多個化妝師，如果抽中呢條嘅時候咧，通常中意 pre-wedding 嘅都係中意
有 style 啦、主題啦，即係好多唔同嘅玩法啦。係，但係 Big Day 佢哋就係中意嗰個 moment 啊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通常都係呢兩個嘅分別，令到你哋係偏好邊個多啲。咁你覺得嗰時你係？我知道你本身係空姐嚟嘅，點解會無啦啦轉咗去做化妝師，仲要係新娘化妝師？其實不嬲都想做化妝嘅，只不過嗰陣時咁啱 Covid 有個 moment 就係即係所有嘢停晒，咁就冇嘢做啊嘛，咁咪想揾啲嘢做，咁就去試下。空姐會停係喎，冇得飛。咩事啊？sorry，你有冇經歷過啊？你咪未來穿越翻嚟？我老母啊！你老母啊！經歷過，所以唔記得咗。係啊，你就。由細到大都好夢想係做化妝師嘅，其實好早期就想去，之前係想去台灣學嘅，但係因為 Covid 你離開唔到香港嘛，咁你就唯有喺香港可能去啲化妝學校啊，跟住再跟下化妝師啊嗰啲咁樣咯。但係你平時自己化妝？即係好細個開始就會中意化妝，都係啊！我細個嘅興趣就係睇 YouTube 嗰啲，即係 beauty blogger 嗰啲，你食飯啊、刷牙就要開住咁樣，食飯刷牙都開住 beauty，係啊，喺度睇咯，一路刷牙跟住一路睇咁樣。頭先聽佢話佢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化妝啊嘛，咁你第一次化妝係幾多歲記唔記得？中一二，哇！咁係咪算好早啦？算啦，因為我差唔多，我其實係細個唔中意化妝，好串。自然啲，唔係啊，係天生自然美。首先唔係，我細個有個好搞笑嘅 concept 嘅，我覺得咧細個個樣咧，即係可能Form 1到 Form 5左右啦，Form 4啦，唔好去到 Form 5啦，Form 1到 Form 4你都係10幾歲至15歲左右啫嘛。咁呢個應該係你皮膚最好嘅時候。跟住我成日覺得咧，嗰個年紀化妝咧，你已經預早將啲唔好嘅嘢 cover 咗喺個面度，咁你就會之後仲衰，殘得快啲啦。係啦，即係到你越大就越衰咯，會即係我就有個咁嗰時細個會有個咁嘅感覺，所以我就好少化妝嘅。但係 Form 1其實 suppose 係好多女仔已經開始會貪靚嘅年紀，即係出街會行化妝品鋪啊、行莎莎啊嗰啲啦。跟住，但係我係完全唔知做緊乜嘢。然後我都去到好大個先至學搽 eyeshadow 啊、眼線啊。以前咧係真係一個 BB cream 搭上面。我係光環膚色防曬搞掂咁樣，去到20幾歲都仲係咁，好實用啊！係跟住去到真係可能要幕前啦，我發現原來咁樣係真係塊面會變咗平面嘅，即係原來 shading 嘅重要性啦、眼線嘅重要性啦係咁重要，因為佢嗰個燈一打過嚟。你就搞唔掂，所以你做平面設計師係講自己塊面啦。設計嗱，我中意畫嘢，但係我係中意喺紙上面。但係你好早就會知道自己係中意畫喺個面上面。但係你中意自己化妝，點解你又會諗到去同人哋化妝嘅？因為我覺得係兩樣嘢，即係我而家都 enjoy 化妝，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我會幫人化妝。我諗可能係啲人會讚話你化個妝好好睇啊，跟住佢哋就話可唔可以幫我化？你細個有冇幫同學化過妝？嗰啲 grad din 嗰啲係你化嘅，我就知道免費嘅化妝師。因為我以前 grad din 都係叫最中意化妝個同學化妝，幫我化妝。點解俾人利用咗啦？係咯，應該要收翻錢。啱啊！嗰時就已經開展自己嘅事業，冇錯，幫同學化第一單作。嗱，而家嗰啲唔知有冇 Gen Z 聽緊？我覺得呢個係一條血路啦，已經係啊！而家大家都 slash 咗，要做決定自己嘅 part time 職業都好啊！喺學校宣傳咯，係啊！邊個 grad din 要化妝？咁早已經開始宣傳啦，15、16歲。你 grad din 個妝係咪自己化？係啊！喂，即係 grad din 要幫人化咗自己個，唔係自己化。邊有可能啊？可能佢要求冇事，學下嘢，可能出去揾人化。冇可能，佢自己化得咁開心。但係你覺得成日俾人讚你個妝容好靚啦，你覺得你嗰個標誌性嘅妝容係點樣？最 signature 嘅，大家都覺得哇，有呢個特點。係啊，有呢個特點嘅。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歐美風多啲，跟住再加上我早排去咗泰國學。即係好 authentic 嘅泰妝咁樣啦，咁我估可能揾得我新娘都比較中意歐美啊、泰啊少少，泰啊輪廓出少少啊，可能啲睫毛會明顯啲咁樣咯。
去泰國化妝有冇嘢令到你顛覆咗？因為我成日睇 IG 啲片咧，而家好興噶嘛，佢哋係抿灰咁樣喎。都真係好厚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好多層過啊鏡咧就好靚咯，就好難睇，即係一影相嗰啲燈打晒落嚟咧就好好睇，即係啲光啊、啲陰影啊，全部都好靚。但係你喺嗰邊學完點樣去調整翻香港嗰個 style？即係你又即係我覺得啊，韓妝啦、泰妝啦，你唔可以真係學完倒模咁樣放喺香港人嗰度。你知一來天氣啦，二來係真係厚啦，即係佢兩個熱啦，係熱啦，用咗咁樣，同埋會沙粒粒啦，即刻喺香港嘅話，咁你點樣調節嗰個 style 咧？翻到嚟，我自己就底妝反而都會好似之前之前自己嗰套咁樣，咁可能係 contour 會加重少少咯。但係譬如你話即係粉底嗰啲，我就盡量唔用咁厚，真係唔得會嚇親。我就係我去韓國化妝，佢真係咧上完又上，上完又上，佢淨係個底妝上咗15分鐘，就係不斷幫我不停印，煩地晒啦。但係佢不斷印嘢，但係你就唔知點解可以上咁多層，但係又唔浮粉喎。佢嗰度，我估天氣其實都有關係，因為我喺韓國。但係泰國都好熱㗎。係啊，所以佢哋個妝其實睇落都好厚㗎，即係你真人望到咧係。你會覺得，我會覺得嗰個係浮粉，但係對於佢哋嚟講係正常，因為佢哋全部人個妝都係咁樣。都全部都浮粉嘅時候，你就唔係浮粉。我哋專登化得特別白㗎嘛，因為佢哋黑啲啊嘛。係咩？我嗰個就還好，即係我跟嗰個佢就偏似翻自己膚色，因為我都有同佢講話，我唔想面同埋頸兩隻色咁樣，我就唔 prefer。同埋我估重點係眼睫毛咯。佢哋嘅睫毛真係好誇張，你話佢哋天生好誇張？天生已經好誇張啦，再加佢哋黐都好誇張。咁但係本身佢哋輪廓好深啊，所以個效果唔一樣。即係 carry 到咁長嘅。係啊，如果你係香港女仔咁樣，哇！一見到即刻嚇親，可能即刻想走啦。而家斬萬有風嗰啲啊嘛，成日見到線咁，係兩把線喺度咁樣。你覺得揾一個啱你嘅化妝師？嗱，你去學化妝啦，同可能其他新娘子揾你化妝，揀化妝師嘅時候個諗法係一樣噶嘛？你去揀化妝師嘅時候，又其實諗緊啲乜嘢？我會睇佢嘅作品，然後再幻想如果嗰個妝吸落去我自己度，會唔會靚咧？或者我會唔會中意咧？咁如果我覺得都靚，我都中意喎，咁樣我就會揀佢咯。不過我都睇咗幾個，即係始終。都真係有啲出入嘅，即係好似香港化妝師咁樣，大家都有唔同風格。即係雖然都係香港嘅妝，但係都會有啲分別咁樣。我都唔識睇，其實唔識睇嘅嘢咩？即係其實我唔係好識得睇化妝師 IG，通常都一定會 po 咗自己之前同新娘啊、其他人啊化妝嘅嘢係點㗎嘛。但係我唔係好識得分到佢哋嘅分別。即係我。都即係靚同唔靚咯，但係我又講唔出有咩特別咯。其實都好難，所以要試妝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或者你睇下你中意濃啲或者淡啲嘅妝咯。即係你主要睇下嗰個 IG 係比較偏清淡啲啊，或者偏誇張啊、華麗少少啊咁樣。即係 at least 呢個就係最基本揀嘅一步咯。你個妝算唔算係偏濃偏華麗嗰款？即係如果歐美風啲嘅話，我嘅感覺。你化自己而家定係我化出嚟？你化出嚟。我化出嚟，我覺得算輕手啲嘅歐美咯。哦，即係未去到真歐美嗰種。真歐美應該接受唔到。佢真係攞嗰個棒棒咧畫個輪廓出嚟㗎。即係阿妹咁樣嘛，阿美。跟住佢就捽開就係㗎啦，佢哋。係，佢哋應該唔係好多香港女仔會 OK，真係始終輪廓唔同咧。係嘅。佢其實應該，我覺得 Kelly 係攞咗佢哋風格上面一啲特徵，跟住再融入自己本身嘅。我想講，我另外拆開少少。我先見你入嚟嘅時候咧，我望到你個唇膏咧。算唔算就係偏歐美風啲嘅？都算係，我會畫大少少，同埋會比較風景少少。係啊係，我頭先就即係佢一講歐美嘅，梗係啦，睇得歐美劇多啊嘛。即係因為其實都問過好多即係訪問過好多化妝師啦。
咁見到佢哋帶住佢哋妝嚟啦，跟住 Kelly 入嚟，我第一眼就見到佢嘴啦，因為即係佢個妝容就係，因為佢係唔同啲啊，即係比起其他嘅妝，即係我都睇得出，係啊，即係佢有一種可能係咪歐美風就比較蓬蓬啲咯，我覺得豐盈啲嘅嘴唇，嗰種性感喺入邊，可能佢哋覺得，咁佢變咗佢哋個妝都有呢一樣嘢，咁我一眼就見到，咁所以我估啲譬如新娘揀你係咪都係呢一個方向咧？即係覺得好似有一個特別嘅位，我想俾佢化一次留意到。突然間講下，我都未試過個最豐盈啲妝係點。所以我頭先就發現，原來一個唔同嘅妝係突然有一個位突然吸引到你，就覺得幾特別喎。即係咁啲新娘有冇同你 share？其實佢係咪都係咁樣諗？譬如我試妝前會叫你 send 啲 reference 嘅相俾我咁樣嘅，咁大致都係 send 啲比較歐美少少嘅妝俾我咁樣咯。咁我估大家都係有個共識係可能想個妝比較突出少少啊，嗰日睇落會誇張少少去襯翻啲裙啊咁樣。而家好多人都中意嗰啲咩淡妝噶嘛，自然妝。係啊，而家係興翻自然啲啊，以前可能再講緊10年前咧真係誇張。但係興啫喎，唔一定係本身中意。係啊，可能又突然間變翻。喂，大家睇我呢個節目都知我哋個宗旨係咩噶嘛？即係冇最好嘅化妝師，得最啱你嘅妝容嘅啫嘛。大家都係跟住個潮流去嘅啫。係咪當然潮流都緊要嘅？咁但係如果譬如我本身真係中意啲突出啲歐美風啲濃啲嘅妝，咁點解唔可以試下？我有個問題，就係你覺得啲準新娘嚟揾你試妝嘅時候，其實佢有啲乜嘢係需要留意嘅咧？因為我發現咧，我經歷過啦，又或者我平時工作需要有化妝師幫我化妝啦，咁我就起碼都知道可能有邊啲位要注重啲。但係其實喺你哋嘅角度，你有冇啲 tips 可以俾一啲人去試妝嘅時候，其實係應該注意啲乜嘢，等自己可以知道多啲自己究竟適唔適合？我覺得首先可能係要睇下你中意裙嘅風格先。要定咗裙先，又唔一定要定嘅，但係你大致上知道自己中意咩類型。譬如有啲中意韓式好簡約啊，又或者有啲係中意lace 好誇張大拖尾，有啲就中意公主好大個蓬蓬咁樣，蛋糕咁樣。我覺得因為你試妝嘅時候，其實你係要成個造型，譬如頭啊、妝啊，所有嘢加埋一齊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對裙有一個概念啦，你知自己着咩裙會好睇啲，或者你已經知道你大致中意嗰個裙係咩類型，咁對於你定翻你妝容啊、髮型嗰個風格，其實都好有幫助咯。因為你所有嘢一 set 噶嘛，即係你譬如你中意好簡單嗰啲韓式，然後你唔會紮到個頭好誇張啊，好多即係誇張嘅抽絲啊，或者點樣，你會偏好乾淨簡約少少，係啦。所以呢樣嘢，我覺得對於即係試妝前你可能有個概念先咯，咁你試出嚟個效果先幻想得到。我着呢條裙，呢條我中意嘅裙會唔會係呢個效果啊？所以大家去揾，其實幾多個月前揾定化妝師會好啲咧？我覺得冇定嘅，但係一般而家個 trend 就可能 around 1年前至9個月左右，佢哋就會開始 book 定係啦，因為真係太 full 啦，係咪啊？都有時會撞期，同埋始終你好日子得嗰幾日，係啊，唔係日日都可以化妝。你11月30號使唔使開工？要，冇錯，11月30號就係今年嘅大好日子啊！爭啲咧，我就有3個朋友喺同一日搞婚禮，然後有一個要做姊妹嘅。所以最後係出席唔到另一個少啲哦，少啲3個 friend 一齊啊，係2個舊同事，一個 friend 都好 friend 嘅，即係做姊妹嗰個就係 friend 咯。跟住好彩另一個中間有一個咧就轉咗另一日，之後其中一個我就去唔到啦，真係冇辦法，分身不下。太旺啦！大佬我都分析不下。我試過，sorry 啊，最誇張咧，我試過嗰日都係大旺日，我知嗰個好旺，因為好多人問嘅。係，但係咧，我估唔到嗰一日朝早個新娘同我講話間酒店有20對新人出門咯。嚇點樣做到啊？佢有好多間房係咪？好多間嚟㗎嘛？係啊，哦酒店宴會廳有20個咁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出門啫，唔係全部都喺嗰度買。即係樓下冇喺嗰啲新娘行過。樓下全部都係花車，成個停車場都係花車。哇！好開心，好誇張！你仲要排時間去影出門，即係出門拋嘢嗰度。無啦啦影到隔離 pair 新人就好。即係衰啲講20個，每個檔淨係5分鐘，你都玩2個鐘喎。係要排隊，但係時辰好都係得嗰幾個。咪2個鐘內咯。哦，係喎。佢哋會好早，即係有啲唔介意嘅就會好早開始咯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一個你覺得有
幫到新娘提升到自己嘅整體造型嘅方法？我覺得噴香水好緊要。噴香水好緊要。因為噴你人係嗰個叫咩？嗅覺動物係啦，exactly 係啊，人係嗅覺動物，唔係人係視覺動物。不過你嗅覺記憶係勁過視覺記憶，即係譬如你對一個人有好感，其實可能係佢嘅魅令，你覺得佢好舒服㗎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同埋揀香水都睇到嗰個人嘅 style 係點樣，係啊，每個人都唔一樣。呢個提議好好喎。即係你唔會估到原來佢嘅方法唔係敷個 mask 啊，唔係做啲粉啊，係噴香水。但係影相會見唔到嘅噃。千祈唔好咁講，你唔係淨係放影相㗎嘛，你現場都有睇到。現場嗰日逼低嗰啲人。即係 Kelly 嘅意思係話，你視覺嗰啲咧，我幫你搞掂晒㗎啦。你或者自己可以再嚟噴翻你中意嘅香水。你咁講，我結婚嗰個真係冇帶過香。係嘛？而我雖然唔臭，但係我都唔香。我雖然唔臭啊。因為有抹身啊嘛，換衫嘅時候都唔會臭嘅，即係會忽略咗，真係會忽略咗，因為你冇諗過嗰日要噴。好好啊！你呢個 tips，同埋啲人聞到陣味就諗起嗰日佢好靚啊，咁樣即係就諗起你逼低。但係我個回禮係送咗香水，你淨係記得送啲香水俾賓客，自己唔記得噴，定係你有噴自己嘅香水？我其實嗰日係諗住咧，將我自己調香，我哋兩個一齊調，一人一支，跟住嗰支香水喺個會場度可以不斷等大家記得嗰一日嘅日子。係咯，一樣係啦。但係最後我哋冇咁做啦。但係因為嗰個回禮禮物咧，我哋自己都有噴啦。之後，所以我而家其實用好細支嘅啫，我自己都用晒。跟住我而家有時一噴翻咧，我就好似去翻 honeymoon 嗰時咁樣。因為我專登帶嗰支香水去係馬爾代夫嘛。係啊。跟住我都會有呢一個記憶咯，所以咁如果啲新娘可以結婚嘅時候專登一齊去揀一支佢哋紀念啦，當係嘅新香水，係自己唔係用開嘅，未用過嘅，咁你噴完之後嗰一日個記憶就會好深刻。係啊，然後你之後再噴翻呢支香水，你就會即係會突然間記得翻嗰一刻嗰個感覺。幾好喎！我將佢嗰個提議再 upgrade 咗，好好啊！但我冇啊，錯過咗啦。呢個有咯，係我自己整。咩事啊？但我唔係 big day 嗰日嘅回憶，你冇逼自己啦，都 OK 嘅。咁我哋都傾咗，同 Kelly 傾咗一陣關於化妝嘅嘢啦。我哋又傾下 Kelly 深入啲嘅了解。OK，睇下個人啲啦，咩個人工作向啲啦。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啱 channel 嘅化妝師。我哋抽一個價值觀念問題。OK，你人生中最珍惜嘅係邊一段回憶咧？咁我諗應該係我細個去讀大學去 exchange 嗰段時間。去咗邊啊？去咗瑞典。幾耐？去咗半年多啲。瑞典係 IKEA 嗰度啊？係啊，咪成日食肉丸，成日都去食。竟然係用呢個方式嚟記得啲國家嘅地理位置。因為好似真係去完嗰個地方之後，覺得自己個世界打開咗。你通常去得歐洲，你都會歐遊噶嘛。咁嗰陣時好細個，好似啱啱19、20咁樣。跟住自己去咗 post trip 同pre trip 咁樣啦。咁就自己攞住一個喼去歐洲嗰啲唔同嘅地方。自己一個女仔啊？本身有 friend 嘅，跟住我 friend 翻咗香港，跟住我就自己一個喺個 stay 咗10幾日啊，跟住又自己一個瞓 hostel 啊，成啊，就會覺得好似嗰個時間真係大個咗啦，即係因為要自己一個人應付，仲要喺外國。係啊，仲要唔係同一個 language 咁樣，咁你就要自己一個應付好多嘢，或者自己面對好多嘢咯。有冇覺得自己成熟咗，或者有冇即刻轉變啊？其實翻到香港真係，我覺得有喎，同埋好似即係你去咗一個新嘅地方啦，你要同唔同 culture 嘅人相處咁樣咧，跟住就會翻到香港就會覺得原來我之前咁樣，我有啲處事嘅方式可能會唔係幾好喎，即係就會好似擴闊咗個視野咁樣咯，反思咗自己係嘛？又唔係冇認真，未去到咁誇張。純粹了解到你一個處，但係會有好多自己嘅 me time 啊，因為咁你就會諗到好多，同埋經歷唔一樣啊嘛，你就會諗到好多唔一樣嘅角度啊。原來自己從來都冇喺呢啲角度度出發。
但我想知個 trip 入邊有冇啲咩即係 so called 唔係好順利嘅發生咧？係咧，其實好多，因為我去嗰陣時係冬天，咁我自己一個去咗波蘭先嘅，因為東歐嗰邊啲人其實冇咁大，即係佢哋冇咁友善啦。東歐啲人嗰陣時係啦，有試過，我覺得有少少 discrimination 嘅，譬如係買嘢啦，找錢嘅時候佢會掟翻啲錢俾我，即係啲 coins 佢會咁樣掟啦，係啦，跟住又試過有嗰啲 homeless 對住我抌米啊嗰啲咁樣啦 homeless 都抌米。驅邪咁樣我覺得，因為我哋 Asian 好重要喎。係咯，佢竟然用米嚟佢哋唔食米，佢哋食麵包啦。哦，OK，即係同埋嗰陣時撞正寒流。-30度咁樣，即係嗰個 area 係 suppose -30度，咁你唔 expect， 即係你喺香港唔會有呢啲天氣噶嘛，咁嗰陣時又好凍，然後但係你又唔會淨係屈喺 hostel 咁樣，跟住細個又冇錢住 hostel，咁可能係好多人 share 嘅 dorm 啊嗰啲咁樣，即係有冇奇怪人啊？好彩就冇嘅，即係好彩都呢樣嘢算好啦，都冇俾人偷嘢嗰啲咁樣嘅，係啦。但係就係會好多你唔 expect 自己會遇到，或者你遇到之後你會驚一驚，唔知點樣反應嘅嘢咯。咁都好啲。點解？好多幻想噶嘛，即係一個女仔去到一個人生路不熟嘅地方，又靚女咁樣，即係好危險啊！我哋成日覺得稱之為佢會驚，即係又後生。嗱，首先後生唔係原罪嚟嘅，但係後生就覺得，佢處唔處理到㗎啲嘢，跟住處理大人啊，大人係啊，就會咁諗咯。係你屋企人都好開通喎，俾你係咯。我都唔知點解佢哋夠膽，自己諗翻轉頭都覺得自己好大膽啊！因為去嗰個極端天氣喎，講真，同埋唔係一個唔係日本，唔係韓國，係啊，同埋唔係一個香港人常去嘅旅遊國家嘛。喂，講真，我30幾歲去冰島，講真。都唔係好凍啊！我阿媽都驚啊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好凍喎，仔咁樣，即係我30幾歲就有我啦。但係我都到而家咧，我都仲係覺得我就係細個冇去過 exchange，即係冇呢個機會啊！直頭可能學校冇咁多資源去搞呢啲活動啦，又或者係冇呢啲機會啦。跟住我啲同學咧，每一個翻到嚟都會覺得嗰段時間，即係嗰個年紀啊，去到一次 exchange 嘅話係開闊咗個眼界，又或者俾個機會你去癲一次又好，認識呢個世界又好，我就覺得真係好。都係嘅。如果我第時有小朋友，一定俾佢 exchange， 但係睇下咩地方啦嚇。exchange 咗新界嗰邊啦，要安全嘅地方先可以去。但係你見過咁多唔同嘅新人結婚啦，又幫我咁多新娘化妝啦，你又會覺得對於自己嚟講，愛情嘅模樣係乜嘢咧？愛情嘅模樣最好嘅，我覺得係一齊成長，即係一齊 become better person。因為你一定要即係足夠愛對方，你先至會包容佢嘅唔好，或者係佢好低潮、好低谷嘅時期，係啦，咁你先至可以互相 support， 然之後互相 inspire 大家，令大家越嚟越好，越嚟越好。我覺得咁樣先至係愛情最理想嘅狀態咯。你係感情狀況係做咩啫？問下，我都想知，不過有男朋友，你男朋友 stable 結婚未啊？做咩？跟住有啲三姑六婆跳生仔勁過分！我問啱啱先話我問感情狀況，下一步問下一個感情狀況。搞下笑啫，係啊，好笑啊，係啊，笑死人啊！咁你同男朋友啲相處時間咪好唔穩定？即係你之前係空姐，咁都即係都唔穩定啦。你可能就係飛啦，跟住而家做化妝又可能一係全日出咗去啦，咁咪都幾難有個相處時間。我就覺得。嗰啲叫咩？小別性身份，即係我哋嘅相處模式就係越唔見就關係越好，有多啲空間。係啦，me time， 即係你試過有一排係成日見，但係關係冇咁好嘅，你覺得？唔係你調翻轉嚟諗好唔好？你成日就太耐冇見，所以覺得哎呀好掛住啊嗰種。唔係，咁佢要經歷過可能見太多嘅時候。疫情嘅時候咯，係咯，疫情嘅時候混埋一齊，真係混埋一齊日日見。你混得多就會易鬧交，我自己覺得我都覺得係。所以我覺得有時可能大家有自己嘅嘢 focus 下，即係有自己嘅嘢去努力下嘅興趣。你哋有冇共同興趣咧？咁共同興趣瞓覺，可能係飲酒。都係中意飲酒。好啊，呢個共同興趣健康 relax 下，冇咁多咯。
係心靈上好健康，小心酌靈係咯。咁喺你經歷過咁多次唔同嘅婚禮啦，你覺得喺呢個婚禮工作入邊教識咗一樣嘢嘅話，如果要你講，你會覺得係乜嘢咧？我覺得係冷靜。冷靜，因為真係太多突發情況啦，同埋個 run down 咧，always 都係會唔一樣嘅。冇人試過一樣㗎，我懷疑。係啊，成日一係就 delay 咗啦，或者你要斬咗一個環節啦，或者係譬如你外影咁樣，突然之間落大雨，咁你就冇得影噶咯喎。係喎，即係好多呢啲好多變數。係啦。同埋有時新人有時有情緒啊，或者係佢哋嘅幫手啊、屋企人有情緒啊嗰啲，其實你都只可以好冷靜咁樣 handle 所有嘢咯。係啊，都覺得冷靜係好重要，因為通常新娘新郎喺嗰一個時間都係好溫暖。其實啲家長即係啲長輩們都係。咁你有冇試過？即係你覺得冷靜咁緊要？我覺得係因為總有一件事令到你好深刻，而你個冷靜救咗你場。有樣嘢有一次係個新娘個姊妹中場發脾氣，原因係唔知道原因係乜嘢。總之佢就係突然之間發晒脾氣，跟住佢發脾氣差到嘅程度係佢話：我而家突然覺得自己好唔舒服，我要走。但係真係走咗嘅，走咗啊！嗰陣時只係行禮嗰陣時，即係行禮前喺教堂行禮，跟住行禮前發脾氣，然之後就話：我而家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好唔舒服，我要走啦。跟住佢就走咗啦。咁你仲有個晚宴，仲有行禮，即係所有嘢都突然間少咗個姊妹。咁新娘當然都好 upset 啦。咁但係你都做唔到啲咩？咁你唯有就係一路安撫個新娘啊。然之後即係可能有啲 extra 嘅嘢就叫助手幫下手啊。即係我哋可以幫到執下裙啊、執下嘢嗰啲就盡量幫下手咁樣咯。咁好笑嘅，你我第一次聽啊，都係咯。好彩有幾個姊妹啫，唔怪得姊妹唔可以淨揾一個啦，真係以防萬一就係 friend 嘅做姊妹，真朋友咯，冇就算啦，冇就唔好搞啦，冇就揾屋企人咯。真係情願係，真係好驚啊！突然之間咁樣鬧交喎，中途我第一次聽呢啲經歷，我都未聽過。姊妹，我諗起都會驚。即係你諗下，你要有幾嬲，你先會選擇喺一個人哋嘅大日子度，仲要同佢姊，唔係即係你做得佢姊妹。就算唔係最熟，都有一定交情啊！唔係㗎，其實好多人都唔係㗎，好多人都真係揾即係冇朋友就求其揾蹬下腳。part time 姊妹係啊，哦係嘅咩？係啊，咁 sad 嘅咩？呢個世界有啲人可能係咁㗎嘛，係嘅，即係未必真係有一個好 close 嘅，或者唔會係有幾個好 close 嘅。係嘅。咁所以但係始終姊妹你都要2-3個啦，起碼。咁你嗰時有好多都未必揾到。一個適合，即係好聽嘅姊妹，冇聽嘅 helper 咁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如果做姊妹，你真心好朋友嘅話，佢就會幫你，真心幫你咯。係啦，因為我就會喺我角度出發，我個好朋友結婚，我就要幫佢去完成呢個婚禮，順利完成。係啦，咁樣嘅諗法就會係最好嘅。但係有好多時關係上嘅嘢好複雜。係嘅，係啦，寧願俾錢揾啊！part time 姊妹，其實 part time 姊妹可以諗喎，咁樣好鉗咧，唔係啊，姊妹好重要啊，你要管錢、人情、金器，要點數。你好難交俾一個收咗錢嚟做嘢嘅人。唔係揾一個真係 friend 嘅做呢樣嘢，其他啲就 part time 姊妹。我建議係加多一個親戚喺入邊。係嘅，即係 friend 啲嘅同輩嘅親戚，我覺得係咁樣最好。如果你有嘅話，係呢個都係朋友教我嘅。都係嘅，都係。你要問最後一條你最中意問嘅問題，係一定要我問嘅咩？係啊。OK，我想問，喺呢個 moment 你對幸福嘅定義係乜嘢？唔係頭先嗰個愛情嘅模樣喎，幸福嘅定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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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，唔使諗到咁複雜嘅。你覺得，哎呀呢個 moment 我好幸福啊！呢個係啦，有冇 pop up 呢個諗法係？呢個 moment 我好幸福啊！幸福嘅定義，咁我會話可能係舒服咯，即係你成個狀態都。你唔需要顧慮太多嘢咯，你已經係一個，譬如你淨係攤喺度睇電視咁樣，已經覺得好舒服，咁樣過一日，
咁我就已經覺得好幸福啦，即係我唔使出去翻工，係幸福係好都好幸福，好幸福喎呢個。係嘛？我成日覺得，尤其是現代人，你好少有機會真係可以攤喺屋企成日有 me time 噶嘛。係啊，即係你做嘢啦，你另一半啦，你屋企啦，或者甚至有小朋友啊、朋友，全部你分時間俾佢，你冇乜時間留翻俾自己嘅其實。你能夠攤日喺屋企都幾奢侈，可能加少少酒啦，必須要有啦，幸福嘅極致啊，簡直係少着少着好啦，OK，冇咁樣太多，咁太多就會喪失咗嗰個儀式，享受唔到個幸福啦，太迷茫，太懵啦，太懵了。係好啦，咁好多謝 Kelly 今日同你出嚟傾偈啦，咁 Thank you 觀眾應該都了解咗好多 Kelly 啦，咁佢都有中意飲少少酒啦。誒，都咁你。如果新娘上嚟試妝咧，如果佢都中意飲酒，可唔可以同你飲一杯咁樣？可以啊，係咪 request 啊？可以 request 有試過因為我啱啱搬咗新 studio，跟住我哋 opening 嘅時候有啲酒喺度嘛，咁咁啱嗰日我又約咗一個試妝，跟住我哋都有話你飲唔飲酒啊？跟住就大家一齊試下唔同嘅酒咁樣。所以如果你嚟緊揾化妝師，你可以考慮埋呢一點。咁同埋都可以 Kelly IG 望下啦，好似歐美風勁啲咧，個嘴唇好豐滿嘅啲啦，係啦。咁多謝 Kelly 今日嘅時間上嚟同我哋傾偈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